今日我哋嚟到呢個 Victoria Station，準備搭火車去倫敦嘅南部睇足球。今日喺海德公園呢度舉行半馬拉松賽事，宇恒都有參加。跟住我哋逛一逛喺海德公園裏邊嘅戴安娜王妃紀念噴泉，同埋呢一個艾未未有份設計嘅涼亭。倫敦除咗有傳統嘅 underground 之外，呢幾年仲有 overground。呢度係白金漢宮，見到啲鐵閘真係金碧輝煌嘅。今日我哋喺酒店附近嘅街道跑步。喺呢度 Victoria Station London 嘅 food court 嚟㗎，咁我哋幫襯老麥飲下茶飲下咖啡。喺呢一間食肆，我哋揾到喺早餐時段我哋最想食嘅熱麥皮。其實我哋今次去英國嘅目的，主要就係探望啱啱出世嘅孫仔宏樂。眼仔眨眨啊，喺度諗緊乜嘢啊？諗緊乜嘢啊？喺度睄睄工。
London, I'll show you something to make you change your mind.